夏天又點少得芒果呢？今日教大家整芒果小丸子西米露，一啖芒果，一啖小丸子，真係好鬼死過癮！快啲趁住呢個夏天一齊整啦！先將西米放入滾水，用細火煮大約12分鐘，煮到有白點之後就冚蓋焗15分鐘，再將西米過冷河，然後擎乾水備用。準備李祥和糯米粉倒入碗裏邊，然後加暖水同埋白砂糖攪拌均勻，再戴上手套搓成粉團，盤裏面撒上糯米粉。再攞少少粉團，然後搓成一粒粒，再放喺盤上面，確保啲小丸子唔會黐埋一齊。將小丸子倒入滾水裏邊，用中大火煮5分鐘，等浮起嗰陣時就可以裝起，然後放入冰水過冷河，之後再擎乾水備用。準備芒果，將芒果對半切，然後先打直切，再打橫切，跟住切成一粒粒備用。然之後放入攪拌機裏邊，開機攪拌成蓉。最後碗裏面倒入芒果蓉。加入芒果，放上小丸子，再放上西米，最後倒入椰奶，攪拌均勻就可以食㗎喇。